跟住到屬龍嘅朋友啦，今年咧吉星大厄啊，但係咧就有龍遊淺水嘅情況啊，需要謹慎嘅。今年你嘅命格咧係有兩大吉星，咁咧空星咧就多咗少少，有7粒咁多嘅。咁成敗嘅關鍵咧係在於點樣運用解難嘅能力啦，避開健康同人事嘅問題咧就 OK 啦。我哋有天解同埋八座兩粒吉星嘅。咁天解係解難之星啦，能夠化解一般程度嘅災厄，尤其是係官非健康嘅問題。八座亦都處呢個科甲嘅地位，有利考試啦、升職啦、社會嘅認可、名聲咧都有提升嘅機會嘅。遇到麻煩嘅時候咧，要保持冷靜啦。天解星咧會暗中提供呢個貴人咧提示咧，係你特別有靈感咧，等你係可以化解危機嘅。咁積極參與專業嘅考試啦，或者喺競選嘅職位啦，你都多啲機會咧去脫穎而出嘅。今年咧，你呢條龍咧就好似騰雲駕霧咁啊，不過咧啲雲就太密啦，你真係要睇清楚咧，當中咧會有冇危險喺裏邊嘅。跟住咧就有關健康個造星，有關血印同埋呢個浮沉嘅。咁主要係主血光意外、有手術、受傷或者見到血嘅事件啦。咁亦都主咧呢個水上嘅風險啊。另外事業運咧亦都可能會大上大落嘅。咁你要定期捐血啦、洗牙啦，或者咧檢查身體咧，化解呢個血光之災嘅。咁記住啦，游水啊、撐船啊、做潛水呢啲咧嘅安全措施你真係要做好啦。落大雨咧就唔好咧去行山啦嚇。重要嘅計劃咧要分段進行啊，都要預留啲資金咧去應變嘅。人事關係啊，天九豹尾同埋月煞啊。咁天九係主虧損嘅吞噬啦，俾人呃錢啦，合作嘅破局啦，或者咧係俾人食住上嘅。咁另外你都要注意衝突嘅對立啊，好容易同啲有權力嘅人咧正面衝突嘅。咁亦都小心女性嘅小人啦，同埋同事啦，甚至係親友咧，都會帶嚟麻煩俾你嘅喎。咁財務方面咧，我哋合約咧要必須要白紙黑字啦，唔好借貸同埋做擔保人啦，以免你禍上身啊。對上司同埋客人咧，今年真係要謙虛同埋忍讓一啲，避免意氣之爭啊，忍一忍啊，記住同女性相處嘅時候咧，記住保持少少嘅距離啦，唔好參與一啲是非嘅討論啦。雕刻同埋呢個寡獸嘅雕刻主要係主咧哀傷嘅事情啦，同埋一啲喪禮啦，要留意長輩嘅健康咧，避免咧探病問喪啊。另外咧，亦都主孤寡啦，同埋易感到有孤獨感啦，或者咧屋企人咧嘅關係啦，或者同你嘅配偶咧會比較疏離嘅。咁我哋要主動關心屋企嘅人嘅健康啦，尤其長輩嘅慢性病啊，透過呢個培育你嘅嗜好啦，例如好似書法啊、園藝啊，或者係靜坐咧去安頓呢個心神嘅。屬龍今年借天解星咧去解厄嘅，亦都有八座咧係幫你上位啊。咁你以謹慎嘅心咧避開一啲血光咧，將你個孤獨感咧靜一靜落嚟咧，變成你係修持內在嘅好機會啊！我哋要把握考試嘅晉升嘅機會啦，但係合作嗰時候咧，我哋要查清楚對方嘅背景啦。咁我哋要注意水上嘅安全啦，駕駛前咧要檢查我哋嘅車輛，啲尖鋭嘅工具同埋一啲金屬嘅利器咧就要小心啦。人際關係方面咧，我哋今年係一個忍字訣啦，遠離衝突嘅地方。咁我哋對女性保持友好，但咧就唔好太心急走得太埋啦。咁我哋心態，我哋要好似一個神龍穿雲咁啊！但係咧，我哋遇到雷暴喎，咁我哋暫時咧收藏一下，儲足實力咧，我哋再飛過。記住咧，今年係首運嘅時間嚟嘅，保存自身方能迎接未來嘅大運嘅。咁以上就係屬龍嘅喺2026年丙午年嘅12生肖運程啦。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唔明白，可以隨時揾我嘅，咁我可以幫大家開啟呢個如意輪，令你事事更加順利嘅。